大家好，我係卡姐。卡姐最近見返一位好朋友，約飲咖啡。咁呢一位好朋友呢，同埋佢個太太一齊同阿卡姐飲咖啡啦。佢個太太喺香港係一位資深嘅社工，亦都係香港區域法院指定嘅一啲好似婚姻調解嗰啲調解員咁啦嚇。而呢位朋友咧，佢自己本身係律師嚟嘅。其實我哋有時打波都會見到面嘅，但係有時打波咧就各自落場之後咧開始打波㗎，最多咧即係傾幾句嘅啫。咁佢最近就見到卡姐啲影片咧，佢話啊，我都係要同你傾下偈先咁。佢話我最近都睇到你上傳咗一啲影片，我同太太都有睇，咁睇完都有一啲感受。佢就話我太太成日就話睇下幾時約阿卡姐出嚟飲下咖啡啊，或者食下飯，我哋傾下偈啊咁樣。難得你今日又咁得閒，我話其實唔得閒嘅，而家好忙啊，就最忙而家噶啦。咁佢話飲咖啡啦，食飯就等你旅行完翻嚟先食啦。咁我話 OK 咁。咁就講起而家阿老千嗰單嘢嚇，咁佢就同我講，佢話唉，而家睇見有一啲老人咧，本身真係自己都係行為不檢啊，或者有啲事情咧，自己做得真係都唔識講啊嚇，就好折騰啦嚇，即係到晚年都好似不甘寂寞啊。其實有時寂寞老人，你話揾翻個伴，可能都係好多老人自己個心聲嚟嘅。因為啲仔女大，各自有家庭嚇，自己孤零零一個咁，應該就係有一種咁嘅想法。但係你話臨老咁三唔識七咁嚇，憑住感覺去揾一個人做自己個伴啊，甚至係婚姻伴侶咧，係有好多風險同埋不穩定因素嘅。所以唔係因為寂寞就去隨隨便便揾一個嚇，就令到自己咧晚景就不得安寧嚇。牽涉嘅問題好多嘅，因為而家都有好多老人咧就單身咗之後啊，無論佢咩情況後單身啦，覺得自己寂寞啦，揾個伴咁，但係佢哋嘅手入邊咧多多少少都係有啲財產嘅。冇財產嗰啲啊，另當別論啦。如果手上有少少財產嘅咧，一啲仔女咧嚇，如果佢係好在乎佢哋父母嘅一啲資產咧，佢哋係比較緊張啊。無論佢個媽媽再婚或者爸爸再婚都好啦嚇，咁佢哋係好反對嘅。佢哋反對嗰種嘅程度有啲去到好激烈嘅。其實佢話正常嚟講咧，每一個人佢如果單身之後嚇，佢係有權利去嫁娶嘅。至於到話仔女睇到嗰件事情唔睇好，只能夠從旁邊去開導、去勸解，或者俾多啲嘅參考個爸爸或者媽媽。如果萬一呢個婚姻唔長久啊，或者相處唔好咧，可能會引起好多好多個問題嘅喎。即係對於老人嚟講咧，係應該慢慢慢慢同佢講嘅，因為老人有時佢又覺得啊，我食鹽都多過你食米啦。我自己中意嘅人嚇，我而家又孤零零啦，我點解唔可以咧？咁其實喺任何法律上邊，仔女係唔可以去用一啲好強硬嘅手段阻止自己嘅父母結婚。即係以前都有一句俗語講就話：天要下雨，娘要嫁人。即係有啲嘢你係唔可以去干涉嘅。太過干涉嘅時候咧，就覺得呢啲仔女咧係別有用心啊！當然可能佢哋嘅出發點係想保護
個爸爸或者媽媽嚇，或者係亦都對於一個家庭資產掌握喺個爸爸度或者媽媽度咧，佢哋覺得個婚姻會令到嗰個資產咧有一個危險性喺度啦。即係話日後呢筆財產，如果父母任何一方再娶或者再嫁咧，爸爸或者媽媽同繼父繼母嘅嗰種嘅資產就變為佢哋嘅家庭資產啊，咁樣即係好複雜嘅，所以一定要好好處理。做仔女嘅咧，如果你係明白事理嘅咧，亦都應該係識得去點樣開導同埋處理。至於到搞到好激烈呢一種咧，就其實仔女係冇權利嘅。你可以表達你自己個態度，但係唔可以係做一啲好激烈嘅行為嘅。佢話其實我哋都有睇，由於我哋自己嘅職業啦，都係做咗好多年嘅離婚律師，太太亦都係呢一方面嘅社工同埋婚姻輔導員，所以佢哋對呢個 case 咧都有睇，睇完翻去咧，佢哋都有自己嘅一啲睇法。佢話其實當初啊，老千揾東張西望咧，就係希望東張西望能夠幫佢聯絡佢啲仔女啦。因為老千揾東張西望嘅時候咧，佢啲仔女已經係同佢係斷咗聯繫嘅啦。佢哋之間已經冇咗電話嘅聯繫，根本係冇一個傾偈嘅渠道啊！仔女方面就捷足先登去攞咗嗰一筆錢㗎啦。後嚟嘅效果嗱，先唔好講何黐黐啊，何黐黐佢成個目的大家都知道㗎啦。佢嚟揾呢一個做得老豆嘅老公咧，即係唔需要講啦。佢話嗱，呢一筆就唔需要講啊，大家都清楚㗎啦。而家就係講翻老千同佢仔女嗰一單先啦。但係東張都冇辦法幫到佢啦，反而將呢件事就發酵咗啦。唔係話佢哋一個家庭入邊嘅事啦，就變到全港嘅事啊！甚至嚟到北美啊、歐洲啊，好多人都有知道呢件事。喺苦無對策之下呢，老千可能真係又冇錢啦嚇，冇錢你知道啦，你想嚟挨笨啊何黐黐就冇可能嘅，一定唔會話有好面色同埋好嘅生活質素㗎啦，一定就係何黐黐攞唔到錢就打家鬧墓就梗㗎啦嚇。咁而呢一個老千亦都冇辦法生活啦。如果話即係照佢講啦，個戶口得返4000蚊，你唔好話養老婆啊，養自己都唔掂啦，係咪？咁可能就係喺呢種咁嘅情況下咧，呢個老千就係即係發爛渣啦嚇，咁又唔係，咁又唔係嘅時候，聯絡又聯絡唔到，亦都溝通唔到嘅時候，咁佢亦都冇錢生活嚇，咁所以佢後嚟咧就將佢所有嘅情緒就發泄晒喺佢嗰啲讀言讀語嗰度啦。如果係佢啲仔女而家嚟埋怨佢個老豆點樣去詛咒佢哋咧？有啲嘢佢話我哋唔係去爭老千啊，我哋係全盤都喺度嚟睇緊嘅。特別即係依對夫婦咁樣講啦，佢話呢個老千係一個咩人品嘅人，佢啲仔女再清楚不過嘅。可能佢以前喺佢個屋企都乜貨物貨咁鬧佢啲老婆仔女嘅嚇，即係都係一個好粗人嘅粗口爛舌嘅，亦都冇乜品嘅人嚇。咁佢啲仔女應該認清楚，佢哋係由依個男人嘅 DNA 生出嚟嘅，冇乜理由唔知道佢老豆發起爛渣上嚟就會咁啊！相信亦都唔係話今時今日先至咁口咁爛啊，咁毒啦嚇，不嬲可能以前都係咁噶啦。
即係只不過就當咗佢，唉，都幾十年啦，個老豆啊算啦咁。咁但係而家佢啲仔女亦都要檢討一下，即係你唔溝通嘅情況下，霎時之間斷咗呢一個老千嘅米路咧，任何人都有一種好激烈嘅反應嘅。而家睇嚟嗰筆錢咧，根本上亦都唔會屬於佢5個仔女之中嘅任何一個人，應該就係老千同佢個前妻啦嚇。我哋而家就係根據法庭嗰度公佈咁講話，佢前妻啦嘅家庭財產、家庭共同財產，其實家庭財產係唔會分邊個揾錢多揾錢少嘅。如果咁樣分法咧，相信有好多家庭主婦到離婚嘅時候咧，就全部要淨身出戶，亦都冇權利去為自己爭取到一啲生活嘅濟助㗎啦嚇，或者財產嘅分配啦。所以咧，好多人就一面倒就話呢啲錢應該係佢嘅前妻賺嘅。但係佢前妻賺嘅，佢始終係兩夫妻嚟。兩夫妻佢未離婚一日咧，佢個財產係唔會分割嘅。去到法庭都係佢兩夫妻個財產嚟嘅。究竟後嚟點樣分呢？點樣分都好，呢筆錢如果唔係屬於佢仔女，亦都唔係屬於老千前妻嗰個遺囑，係已經分咗俾仔女㗎啦，唔係呢一樣嘢咧，都仲係有阿老千嘅擁有嘅部分。佢擁有幾多咧？唔知，但係佢而家啲仔女咁樣攞法咧，就係有瓜分同埋掠奪咗老千嘅生活權益嘅。既然亦都唔溝通、唔通電話、唔講嘅時候，咁係一個咩原因呢？佢個原因就話佢唔應該娶一個咁嘅女人，就算呢個男人要娶一個惡魔啊，一個巫婆啊，佢啲仔女都冇權管嘅。當然喺一啲傳統嘅思想入邊就話，無論個老豆點樣鬧都好，仔女都係為個老豆出發嘅。真係俾個老豆鬧成咁都好啦嚇，佢哋只不過係捍衛呢一筆錢，希望個老豆日後俾呢個女人遲早係拋棄㗎啦。拋棄之後，呢筆錢仲係完整無缺咁交翻俾呢個老千嘅手入邊，俾佢生活。但係而家睇嚟嘅情況就唔係啦，攞走就係永遠攞走啦。即係話你而家唔好計嗰450萬要點樣去俾翻幾多啊？老千呢一方面唔講啦。而家佢要伸手向社署去申請綜援嘅時候，都唔攞翻老千嘅生活費出嚟咧。呢啲就係佢5個仔女嘅不是。有時我哋睇問題唔係一面倒嘅，每個屋企有老人，我哋每一個人將來都會有老嘅嗰一日。而家其實呢件事，卡姐你講得冇錯啊，係俾所有人一個警醒，所有嘅錢自己管好，唔好去諗到話日後老咗啊，點樣要俾遺產稅啊，噼里啪啦呢啲嘢，唔好諗，用到自己走嘅嗰一日剩落嚟嘅，佢哋要交咩遺產稅咪要交咯，佢想攞咪去交咯，唔需要同佢哋去擔心佢哋有冇錢去交遺產稅。如果佢哋唔交咪唔攞咯。而家好多老人就係諗到會唔會手續好繁複啊，或者有遺產稅嗱，有啲國家有遺產稅㗎嚇，咁會唔會好複雜啊？就同啲細蚊仔聯名啊，或者係俾啲細蚊仔託管啊？呢個咧就係睇下你啲細蚊仔有冇貪念，睇下你啲細蚊仔係咪一個正直嘅人。而家睇嚟咧，大家都有眼目睹，就係連生活費都唔發放嘅情況下，咁就無聲無息咁樣攞咗呢筆錢咧，係好過分嘅，係喺度瓜分嘅。所以呢對夫婦就同我講就話：卡姐，你最近改咗呢一個嘅睇法，我覺得你咧
做呢一個嘅評論呢，你係有你自己嘅立場，有你自己嘅觀點，有你自己嘅判斷力，唔係一窩蜂咁樣去隨大流去評價呢件事。我話係啊，我有時睇睇下都覺得好似唔係咁簡單嘅呢件事，我都慢慢喺度嚟改變諗法同埋一種睇法啦。佢話其實呢件事嚟講呢，嚟到呢個 moment 呢，就睇得清楚啦。何黐黐呢就走緊㗎啦，而家俾翻呢一筆錢啊老千呢，亦都未係時候。因為而家究竟何黐黐同老千簽咗名未呢？或者會唔會而家即刻俾翻450萬老千會唔會轉頭俾咗何黐黐呢？亦都有好多個未知之數。但係作為仔女嚟講，你唔可以對老千趕盡殺絕，一啖飯都唔俾佢食，要佢去攞綜援呢一樣嘢呢，大家而家都睇得好清楚，佢啲仔女嘅所作所為。我哋唔係話去評論佢個仔女點啊，而係大家而家睇到擺喺面前就係咁樣。你再作多嘅解釋，唔好當個個係傻仔啊！好多人受過高深高等教育嘅，佢哋識分辨事理嘅，即係喺呢個 moment。唔理都冇所謂啦，係咪？點解開頭水火不容呢？根本係冇溝通啊嘛！而家係咪應該俾翻錢佢生活呢？而家真係睇到好可悲啊！開始我哋大家都因為何黐黐嗰啲咁樣嘅所作所為憤怒到不得了嚇。有時就冇諗到一啲細節，亦都可能喺呢個 moment 入邊呢，有人就係借勢利用呢個輿論去掩蓋咗好多嘢。如果有一啲財產紛爭或者感情紛爭唔溝通、冷處理，可以產生出好多意想不到嘅後果。最後個惡果呢，就係會引出一啲好極端嘅事出嚟嘅。獨言獨語鬧呢個就係一個方法之一啦嚇。有啲人甚至呢會諗到一啲好極致嘅方法嘅。當然，對於呢個七老八十個人，可能佢好多嘢都係口講嘅啫嚇，口講就口賠啦嚇。但係咁樣去處理呢，就真係好唔公道。好啦，下期再講呢一個問題啦。超市有好多月餅係嚟自於香港嘅。香港如果接到單係做北美嘅月餅呢，佢哋比較早就做起運過嚟㗎啦，因為要度嗰個船期，又要就啱個中秋節啊。咁啊，問到我有冇買月餅呢？我冇買啊，因為呢年年買都冇乜人食啊。咁就問屋企嘅長輩，你哋食邊種月餅啊？咁佢哋而家亦都係話健康着想，就話唔好買啦，不如出去食餐飯就算啦。咁啊好啦嚇，尊重屋企人都冇買嚇。今年都幾多月餅賣，但係如果你話真係鍾意食嘅，就中秋節第二日去買啊，更加之平㗎啦。好啦，返屋企煲湯啦。卡姐今日就煲湯嚇，咁呢度呢就係一啲瘦肉嚟嘅，好瘦嘅純瘦啊嚇。咁呢個呢就係攞開個煲蓋先，呢個呢就有一啲咁樣個海鮮嘅片啦。咁呢個呢就係事實啦，呢個係蓮子啦，呢個係沙參啦，我要記住啲名啊。呢個係肉粥啦，呢個係圓肉啦嚇。咁呢就而家就開始煲啦。咁啊大概都係好快脆啊，煲1個鐘頭就可以飲得㗎啦。係啦，咁啊仲有一個呢係陳皮，仲有一個係陳皮。咁樣呢，而家就開始煲嚇，煲到1個鐘頭就可以飲㗎啦，唔需要話煲咩老火湯㗎嚇，煲出味就 OK 㗎啦。好啦，咁而家開始煲啦。嗱，啲湯料呢放晒入去之後，我哋就俾到8分滿嘅水，然後呢而家就落去煲啦。好。
好快脆啊！1個鐘頭就大家都話唔好飲老火湯啊，咁1個鐘頭 OK 嘅。好啦，咁而家就拎去個爐頭嗰度煲落啲湯先。而家睇下啲湯係咩模樣嚇，咁啊煲到大滾㗎啦。呢度係8分滿個水啦，咁煲翻大概一半咁個水咧就 OK 嘅，飲得㗎啦嚇。因為呢度啲材料咧唔係話一啲豬骨啊嗰啲咁樣啦，所以佢就好快脆出味嘅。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放一啲我已經發好咗嘅鮑魚仔落去嚇，咁都係純粹係有少少個海鮮嘅味道嘅啫。我之前都放咗少少嗰啲海味食材落去㗎啦，咁呢個湯咧就好濃郁嘅，亦都好好飲。呢啲唔係咩藥材湯嚟㗎嚇，比嗰啲藥材咧，其實就等於好似清補涼一樣。咁玉竹好多人就話養顏嘅。我就唔係咁計較呢啲嚇，我啊當佢清補涼咁煲一啲保健湯水嘅啫，好好飲嘅。下期再同大家傾過啦。